我係 Miss Lam， 1974年入城 Rose of Limers 教書嘅，應該有啲人都未出世。不過我到1993年咧，我就離開咗啦。嗱，今日咧我好開心咧，見到我以前嘅一個學生，佢邊一個年代咧？一陣間問下佢啦。不過我嘅印象裏邊咧，其實佢同佢細個嘅時候咧冇乜分別。第一個樣冇分別，隻眼仔碌碌，好有神氣嘅。咁當然同佢做嘅嘢好有關係啦。細個嘅時候，我記得咧就佢都寫信俾我嘅，仲要講下佢啲心事。有一次咧，我又帶佢去踩單車，但係最深刻印象咧，佢話俾我聽，佢細個佢就已經好中意粵劇，佢仲有啊，佢每星期四定星期三咧就要去佐敦文英樓嗰度咧學唱粵曲喎。有一次我就跟佢去，又板又眼，真係估唔到，今天坐喺我隔離已經係一位好有神氣、好有成就。唔敢，譚玉鶯師傅仔，各位多謝 Miss Lam， 多謝。我諗好多人都係好有興趣。其實你成個成長路係點嘅？喂，講你好清楚㗎喎，我成長。我清楚，梗係由你親身講最好啦。係你細個嘅時候，我記得你中意粵劇啫。係，但係你屋企反對喎。係，我係因為睇咗龍劍生嘅《三笑姻緣》，當時咧就睇電影啦嚇，即係屋企電視睇電影啦。咁咧就哇一發不可收拾啦，就迷上佢啦。咁啊翳咗好耐，屋企都唔俾學嘅嚇，甚至乎咧要揾到學校啲老師級咧去幫我嘅家長去勸下我啲家長俾我學啦咁樣。咁又好彩咧，又啱啱又登文英樓精英粵劇學院招生啊香港。咁當時咧好多星級同埋精英級嘅老師咧喺嗰個學院嚇。咁就係咁樣促成咗咯。嗱，但係好多人咧學嘢就3分鐘熱度嘅，能夠即係一路 sustain 係冇放棄，係好難得嘅事喎。係點解？Good question， 問得好。嗱，呢個咧我係唔中意落堂嘅，去上粵劇課啊嚇，甚至乎初咧係3、4啊、1、2啊，我後尾咧係上1、2、3、4星期日全日制嘅，我係好憎落堂嘅，同埋咧晾腿啊、撕腿啊各樣咧係好痛嘅，甚至乎咧打翻啊，有時啲北派啊。俾師傅條藤條發到啊！真係打一條痕，唔係佢唔係有心嘅，即係你跳過佢發嗰下，你跳有時發到隻手啦，就天熱咧都着住聖羅撒件冷衫遮住，驚學校唔俾學啊！你睇到做咩？你有藤條痕㗎咁樣啊？即係3幾日過啦，細個就即係咁樣嘅。我係完全冇1分鐘我都唔願落堂嗰隻嘅。真係好，即係你遇到好嘅導師啦。係啦。咁仲有喎，我記得你中學你去咗德蘭。係。你講過俾我聽咧，你遇到一位又係好中意粵劇嘅老師。係，到而家琴日先見完㗎。係啊 ，Miss Chan 係啊。係。咁佢點影響你㗎又？佢一路都好支持嘅，又係好似你咁啦，我好多心事㗎嘛，又要寫信俾你啦，以前嚇。咁啊呢個中學呢個老師咧，又係成日同佢傾偈啊，嗰時打電話啦，大膽啲啦咁樣。嗱，收尾你就去咗外國啊。係。咁其實外國你係去讀書先㗎。係，其實咧轉咗去又冇錯嗱，所以呢啲係緣分啊。其實屋企一路反對，甚至乎我中學畢業啦嚇，我出嚟做嘢啦，就當時粵劇興盛啦，90年代咧，差唔多我係1個禮拜19局嘅嚇，行內人就知咩叫19局，21局係頂籠㗎啦，就翻喺屋企咧都嘈到不得了，我就冇辦法啦。佢哋又好想我出去，我出去咧就唔使接觸粵劇。好啦，點知一出咗去咧，天意啦！啱啱有間大學咧就需要一個講戲曲嘅導師啦嚇，我唔係 professor 即係 instructor 啦。咁咧就順理成章，我去咗大學教。哇！日頭喺嗰度翻學，夜晚我係有 2 unit transfer course 嚇，好多學生你容易剔啊嘛，剔粵曲啊，咁啊走嚟剔我個 course，咁啊教樂器啦、instrument 啦，教點 operatic singing 啦，點樣唱大戲啦。咁就造就咗我咧一帆風順，甚至攞埋美國 visa 俾我留低。哇！咁你屋企咧，自從咁咧冇反對過。哇！我覺得你嘅貢獻咧真係好大，因為咧你將粵劇咧繼續發揚光大，仲要咧可以承傳落去，又教到咁多學生喎。係我喺海外淨係海外啊，我夠膽講係過1000人嘅。哇！經我手教嚇，包括嚟聽我嘅 seminar，即係呢1000人係即係喺香港，梗係你咁少
學生，其實喺外國唔係嘅，好多㗎，好多嘅，甚至乎有啲佢唔係 native language 嚟嘅，佢係嚟聽啊即係教嘅唱粵曲嘅，因為海內都好多華人嘅，好多香港人啊、中國人啊，都熱愛粵劇，到而家都仲係有。係咪啊？點解叫你做師傅仔？有段估嘅，因為咧，我當時我去教嘅時候，我只係得23歲，咁咧嗰啲學生就猛喺度等個老師嚟啊，睇下佢。唔知啦，唔知啦嚇。甚至乎師堂咧、師班咧，即係 group lesson 咧，我開門啦，以為我係開門嗰個。好啦，到搭正開上堂啦，你係 teacher 咁啊！哇，個反應好大，因為我教時代曲嗰個70-80歲，教粵曲嘅20幾歲。佢話你真係 teacher 咁樣，即係好 question 我，成堂喺度 question 我啊！真係咁你跟住咧就，於是咧就有師傅仔呢個名啦。哇！即係師傅唔得，係師傅仔，當之無愧啊！即係咁啊，叫咗20幾年啦，真係。嗱，咁仲有喎，你其實唔止係教唱歌啊！我見到我睇你啲 YouTube 啦，我見到你好得喎，又拉住琴，又吹住哨子，跟住咧你又打埋鼓、敲擊，又做埋嗰啲敲擊嘅師傅啊，係堂鼓。喂，你點解會又去咗嗰邊咁樣嘅？都係熱愛啦，同埋百厭啦，乜嘢都中意玩，乜嘢都。同埋咧，以前我哋記鑼鼓譜咧，係全部係口述嘅，冇記載嘅，可以話。即係你自己寫得，你可以做 note 㗎。我全部師傅講嘅嘢咧，我95%我剔到㗎。哇！咁咧，所以就每樣嘢同埋俾我，只要我睇過或者係，我就會吸晒嗰個人嘅嘢嘅。即係呢樣嘢就係，即係一向都係我嘅本能嚟嘅。呢啲好難解釋嚇。咁同埋當有嘢，我有好多個老師，亦都好多即係師傅啊。你又開始就跟住啲門派啊，自己取喜好啊咁樣。咁都要跟多啲老師嚇，要唔選擇唔同嘅老師。好多人都咁講啊，雖然你頭先講就話一帆風順啦，但係總有一啲挫折嘅，有冇咧？好多，講一兩個，因為咧好多人佢追求佢理想嘅時候咧，佢會遇到挫折，佢就放棄啦。係乜嘢令你又係咁樣繼續？挫折係有嘅，但係我唔覺得係負面嘅，即係譬如全邊呢一次演出我有邊一範係唔足夠喎，我去揾咯，我即刻 problem solver，我就會自己 back up 自己，唔怕譚玉罌，我 back up 譚玉罌咁樣去，所以即係做咩嘢都有困難㗎啦。你話真係一帆風順就你嘅係咪？但係又可以去到今日咧，我就會係即係好開心，同埋我對 crew 啊，我對 production crew 我都覺得好開心。甚至乎啲師傅咧都唔會話走嚟走去，即係 high turnover 啊，啲師傅。即係音樂師傅啊、學生啊，個個都跟我20年以上。哇！即係呢個，即係如果以企業嚟講，可以頒金雞獎啦，係嘛？絕對可以啊！哇，真係好犀利。嗱，咁你而家有咩夢想添啊？我嘅夢想咧有嘅。既然今日可以遇翻聖 Rose 班，即係半世紀嘅人啦，我希望藉住呢個訪問咧，我能夠做到更多，去到世界各地，甚至乎翻母校或者係邊度香港做一啲嘅示範啦、講座啦，甚至乎細路仔。而家我喺外國嘅國際學校好多咧，佢哋中文唔係 native language 㗎，係 second language， 但係個個都 take 嘅嚇。咁咧就教把子啊，起碼教佢哋一樣中國文化，我係好願意嚇。甚至乎我而家美國東岸咧都有好多 Zoom 嘅學生嚇，即係佢哋都係好熱愛呢樣嘢。哇！我哋非常期待咧，Eva 會有一天就翻到聖羅撒學校教佢啲師妹示範俾佢睇。喂，你可唔可以而家即場示範兩句嚟聽下？即場唱兩句啊！我見到你嗰啲做手啊，嗰啲眉目、嗰啲眼睛啊，哇，炯炯有神！快啲示範下俾啲師妹睇下。身似蝶影片，飛過綠蔭水殿，飛到庭院深處，去回掃心欲嘅人面，輕輕步吹石亭畔，莫道倩影花面，幽香暗傳，神欲追，愛他貌更端，豈得接近天先信有緣，唯望兩心相牽，手拈柳枝走上前，趁着無人見，低聲輕呼，小姐啊，望你能為我方便。哇！
Bravo！好犀利，好犀利，好開心，係希望好好開心快喺聖羅撒見到你。